賺到嘅幾百蚊嘅。又到咗一個星期一次嘅深夜交談，滿懷敵意，跟人嘢導演啊嘛。食咗腦積散，邊個係新娘子啊？呢個呢個。戒指啊嘛，跟住指。哦，係喎，咁你老公咧？係外格嗰度外國啊？外國嗰度。你老公做咩㗎？做戒指，全部都係做戒指嘅。我結婚嘅，做珠喺外格嗰度開工，咁佢份人點㗎？係好開心咁嘅好靚。我有支隻嘅啊，咁佢賺唔賺到錢㗎？賺到嘅幾百蚊嘅，賺到幾百蚊啊？夠唔夠你使啊？夠啊！你一個杯麵都2個半啦，幾百蚊使到幾耐啊？覺得我哋詆毀佢老公，直頭唔想理我哋。點啊？咁呢就套住得兩子做嘢，問下你啊嘛，問下你個老公好唔好啊嘛？自己賺唔賺到錢㗎？賺到嘅。你做咩㗎咁啊？去玩做滑梯。